今日咧就介紹一個方法，咁呢個方法就唔花錢，又唔使食安眠藥，一瞓落床咧就能夠好快瞓着，一覺咧就瞓到天光，唔會成日醒，第二朝咧就精神爽利。呢個方法咧係有醫學證據證明有效嘅喎。我哋要解決任何問題咧，第一步咧都要認清個問題個本質先嘅。所以咧，我跟住咧就同大家做呢個叫睡眠日誌。咁我哋咧記錄翻咧就我哋每日嗰個瞓覺嘅時間啊、瞓覺嘅質素啊，跟住咧我哋就能夠對應唔同嘅情況，制定一啲解決嘅方案。好，咁咧就同大家做一次呢個睡眠日誌。呢個睡眠日誌咧，影片嘅資料嗰度咧就有個連結喺度嘅。喺網上面好多呢啲咁樣嘅睡眠日誌可以download 落嚟嘅。有啲就即係會問多少少，有啲人問少少嘢，但係咧其實主要嗰啲都係差唔多，大家明白咗個道理咧，其實咧全部一樣嘅啫。咁我咧就做第一次啦。咁嗱呢個咧，佢呢個咧就 set 咗話禮拜日開始，其實唔一定禮拜日開始嘅，大家中意點查咗佢改就得。當佢呢個人都係由禮拜日開始啦，咁嗰個日期係當係6月6號啦。呢個人咧開始瞓落床嘅時候就10點鐘，咁啊10點鐘，咁啊要幾耐先瞓得着咧？咁啊佢11點半佢先瞓得着喎。問你幾耐喎？唔係問你幾多點喎？1個半鐘。咁啊中間醒來幾多次咧？未瞓着嗰段時間唔計嘅，就賴床唔起身嗰啲咧就唔計嘅。咁淨係咧就睇佢醒咗幾多次。咁其實咧佢淨係醒咗1次2次啫，就醒咗2次。咁我哋圈住佢醒咗2次，咁咧就時間總和係幾多咧？咁佢醒嘅時間咧就3點到4點呢個1個鐘，跟住咧就6點至7點又1個鐘，即係2個鐘啦，即係寫得清楚啲啦。咁啊叫2個鐘。醒來嘅時間即係醒咗，咁你可能仲喺張床嗰度，未離開張床，咁但係已經醒咗啦。咁呢個人最後醒嘅時間咧就係7點半啦。7點半佢未離開張床嘅，不過咧就已經醒咗啦。咁我哋咧寫7點半起床時間，即係話咧最終咧離開張床嘅時間啦，即係話佢咧就賴床賴咗半個鐘，8點鐘咧就起床啦。8點鐘睡眠品質咧下低呢度有得選擇啦。咁如果咁樣佢就即係唔好啦，咁樣不好啦。覺醒程度咧，即係話你早上覺得有幾醒咧，就即係會唔會都仲係昏昏迷迷咁樣咧？頭昏啦，即係有啲頭暈咁樣啦。咁咧就咁樣為之一日啦。咁咧大家起身嘅時間咧就可以盡快做咗佢咁樣，唔使咧好 exact 嘅，咁啊唔使好準確，大概就得㗎啦。咁啊唔好花太多時間去填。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做嗰個計算，一晚裡面睡多久啦。咁呢個咧好似又寫得冇咁清楚。咁一晚裡面佢總共瞓咗幾耐咧？咁其實咧就將呢啲綠色啊、黃色啊、藍色嘅時間加埋，就係佢做一晚裡面瞓咗嘅時間啦。咁佢11點半就瞓到3點，呢度有3個半鐘。咁咧4點又瞓到6點，呢度又有2個鐘。咁呢度7點又瞓到7點半，就有30分鐘。咁我哋咧就將呢3個數加埋佢，咁即係3個半鐘、5個半鐘、6個鐘啊，即係加埋咧。總共咧就瞓嘅時間有6個鐘。咁臥床時間啦，即係瞓喺床嘅時間，瞓着也好，瞓唔着也好，總共有幾多時間啦？咁呢個簡單啦，10點就瞓落床啦，係嘛？咁佢咧就8點咧就起身，咁總共咧10個鐘喺床上面啊。咁個睡眠效率咧就好簡單，咁即係話就將呢個瞓着嘅時間咧就除翻臥床嘅時間，再乘100%，6除10乘100啦。咁即係話咧60%啊，咁即係話咧佢睡眠嗰個效率咧就相當之低喎，60%，85% 咧先至正常哦。咁呢度咧佢會問埋你午睡嘅時間有幾耐，即係30分鐘啦。有冇飲咖啡啊？飲咗1杯咖啡啦。如果有食安眠藥啊，有飲酒啊，都可以寫埋喺度咁樣嘅。咁啊為之一日啦。咁一開始咧起碼咧要做足7日先至咧就睇到嗰個平均數嘅喎。咁就係咁簡單。咁大家如果唔想去自己計，覺得好煩呢，咁而家咧就有 Apps 可以自動幫你計嘅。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 Apps 啦。咁都免費嘅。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即係你 set 咗一個開始嘅日期，佢咧就會問翻我哋頭先實體嗰個睡眠日誌咁樣問翻你差唔多咁嘅問題嘅。咁大家咧都可以試下。咁呢個咧就自動幫你計埋平均睡眠時間啊、睡眠效率咁樣樣。咁亦都可以咧就
就追蹤住你過去一個星期睡眠嗰個狀況嘅，相當之方便。好，咁下一步呢，我哋就要制定一個星期7日都適合嘅起身嘅時間。咁我意思呢，就即係話，譬如你每朝早可能要7點鐘起身，或者8點鐘起身，翻工翻學也好，湊細路仔翻學都好。咁總之呢，就係要方便你日常生活嘅。呢個嘅起身時間呢，就算你禮拜6日都要照做嘅喎，因為我上次講咗啦，人體嘅生理時鐘唔識分禮拜幾嘅，咁所以呢，就你需要呢，就每個星期7日都要照呢個時間嚟起身。我上次都講過咧，人體時鐘好睇就日出日落嘅時間嚟制定嘅，咁所以呢，你起身嘅時間就盡量唔好 set 到太晏咯。即係如果你 set 到11點，咁即係就會令到個身體無所適從啊。咁最好呢，就起身嘅時間呢，就同日出嘅時間唔好爭好遠，7點、8點、9點咁樣最遲啦。咁樣呢，就我哋可以利用埋生理時鐘啦，幫我哋瞓得更加好。好，跟住下一步呢，我哋就要 set 我哋上床瞓覺嘅時間啦。咁我哋之前呢，我哋用睡眠日誌嘅時候，我哋計到我哋平均一晚瞓覺嘅時間啊嘛。譬如如果我 set 咗我起身嘅時間係8點，會方便我自己嘅。咁而我喺之前睡眠日誌計算我每晚個平均瞓覺嘅時間呢，加埋埋呢，就應該有6個鐘。我就將早上8點鐘再推前6個鐘，即係話呢，我嘅上床瞓覺嘅時間呢，就應該就係凌晨2點鐘。當我哋制定咗呢個起身同埋即係入睡嘅時間之後呢，咁就一定呢要貫徹執行嘅。每日24小時之內呢，我只係容許自己由凌晨2點鐘到早上8點鐘呢，就係瞓落床嗰度瞓覺嘅啫。其他時間呢，就絕對唔容許瞓覺嘅，唔準瞓晏覺。夜晚唔到2點鐘呢，就唔準上床瞓覺。到8點鐘要起身嘅時候呢，就即刻要起身，就唔能夠賴床嘅。咁你用咩方法都好，你 set 2個鬧鐘也好，你去即刻起身咧沖個凍水涼等自己醒下都好，咁啊叫人鏟你起身都好啦。咁總之呢，就即係起身嘅時間唔能夠拖延嘅，要照足呢個咁樣嘅做法呢，就起碼1個星期期間呢，都繼續呢要剔住睡眠日誌，咁啊記錄翻嗰個進展。咁你會講話哇，咁啊好攰，咁啊日頭即係瞌下都唔得。嗱，就係嘅，就係想你攰，你明白？咁因為呢，人啊真係賤骨頭嚟嘅，即係你唔攰呢，真係唔得嘅。夜晚你到咗批准嘅時間2點鐘一瞓落去嘅時候呢，咁就能夠咧將嗰啲一片片碎嘅睡眠時間咧擠壓埋一齊，一覺瞓天光嘅機會率咧就大好多，同埋應該會瞓得冧。當你個睡眠質素改善咗，喺床上面嘅時間咧都有80%以上係瞓着嘅話咧，如果早上起身嘅時候仲係覺得好攰咧，咁就代表你嘅身體咧可能需要更加長嘅睡眠時間先至休息足夠啊。咁所以下一步咧，我哋咧就要將嗰個睡眠時間增加。具體做法咧就係話，我哋起身嘅時間係唔會改變嘅。咁但係我哋咧將上床瞓覺嘅時間咧就推前15分鐘。咁跟住嗰7日咧就連續咁樣做。咁譬如話第一個禮拜咧就本身我嗰個瞓覺嘅時間係凌晨2點鐘咁計啊。咁我如果要加長嘅話，第一步咧就即係將嗰個入睡嘅時間咧推前到1點45分。咁如果過咗1個禮拜之後呢，我嗰個睡眠效率都好好嘅，咁我下一個禮拜呢就會將佢再推前少少，咁變咗呢就1點半上床瞓覺咁樣，咁如此類推，直到一個地步呢，就係成晚大部分時間都能夠瞓着，第二朝有精神嘅話呢，咁樣就成功啦。要留意一樣嘢就話幾時咧，你發覺咧嗰個睡眠效率啦，即係話咧你瞓落床嘅時間輾轉反側瞓唔着嘅時間多咗，即係少過80半時間你係瞓得着，咁就唔好咧就將個睡眠時間再加長，咁就 hold 住一陣先，又睇一睇1個星期，睇下有冇改善。如果1個星期之後咧睡眠效率都係麻麻地，眼光光嘅時間係長嘅話咧，咁咧你可以咧就倒翻轉頭。咁啊，將就寢時間再褪翻後少少，再試1個星期，希望咧就將個睡眠效率推翻高。我必須承認，要做到呢樣嘢咧，就其實非常之唔容易啊！尤其是初期嘅時候咧，因為突然間咧 set 到起身同埋就寢嘅時間咧，同平時唔一樣咧。雖然話你 set 好咗呢段瞓覺嘅時間，同你平時瞓覺嘅時間差唔多，咁但係咧初頭咧未必真係瞓得到咁多。咁所以咧初期嘅時候，你瞓覺嘅時候甚至比你平時更加
加少，咁當然會相當之攰啦，都需要咧譬如屋企人嘅支持啦，咁甚至乎咧有啲人需要睇呢個精神科醫生啊，或者咧就臨床心理學家咧就有啲嘅 support 咧就會好啲，即係等於你減肥，你自己減肥當然可以啦，不過你有教練嘅話咧睇住你咧，咁就當然會事半功倍。必須要留意咧，如果你嘅工作咧就需要揸車啊，咁需要即係操作機器啊，咁就唔係咁適合啦。因為咧就如果你用呢個方法嘅時候咧，就驚咧就會有啲潛在嘅危險性。咁另外咧就有啲人如果有癲癇症啊，或者有咧躁狂症咧，都唔適合嘅，因為呢啲人咧就睡眠不足嘅時候咧，可能咧就會引致嗰個病翻發嘅。咁如果你唔清楚自己嘅身體情況適唔適合，咁你就要請教下你相熟嘅醫生先好試啦。係唔容易㗎啦，不過事在人為啦。咁要同失眠、要同安眠藥講拜拜咧，咁一定要付啲代價嘅。希望咧大家都能夠有一個好好嘅睡眠。咁多謝大家嘅收睇，請你點讚留言，咁記住咧就訂閱我哋呢個頻道，撳埋個鐘仔，不斷咧就會有啲實際有用嘅醫學片咧就帶俾大家嘅。下次再見。